樂哥，你隻蟹，咩時候我叫你買奄仔蟹，買隻呢啲蟹翻嚟做咩啊？大佬話呢隻靚啊，夠大，呢隻蟹同奄仔蟹點比啊？咪大就好咩？喂，奄仔蟹我食膏食肉，呢隻食咩啊？你睇下，腍白白嘅、軟嘅，啲水嘢嚟嘅。所以話咧，西瓜焗蟹唔識唔好買，唔好俾啲蟹佬話大就好啊。呢位咪俾人做水魚咯。好，轉正題，今日主題係薑葱油鹽焗奄仔蟹。上菜，你同我一齊放生，走。嗱，你好少買菜嘅話咧，去市場咧，唔好俾海鮮佬呃咗你啊！嗱，好似正我隻僆仔，去之前講明係奄仔蟹，一見你唔係咁醒嘅，咪攞啲普通蟹你咯。奄仔蟹嘅概念咧，嗱就呢隻細嘅蟹啦仔啊，即係少女蟹啊。點解咁正咧？因為啲蟹咧未受精啊，去前啲膏咧甘嘅香嘅，係好嫩滑嘅。當佢受精咗之後咧，慢慢變成母親咧，咁啊自然啲膏咪實咗咯。嗱，呢個好嘅奄仔蟹啊！奄仔睇為奄仔噶嘛，咁我啲膏咧就分佈喺裏邊。如果你話鹼咧越黑咧，證明啲膏咧越靚，啲肉越飽滿。你揀嘅時候記住樂哥講啊，蟹佬呃你，又樂哥講嘅喎，黑鹼喎，你唔好黑鹼啊，避免你哋整到斷手斷腳啊。喺啲蟹係未死之前咧，係唔能夠加熱㗎。佢3晚嘅時候加熱咧，佢由於嗰啲神經一收縮，咪甩走甩鉗咯。嗱，呢個處理方法大家睇睇啊，倒啲冰落去，冬眠去10分鐘，佢等下好快就瞓着覺㗎啦。咁我哋一陣嘅時間咧，一路浸一路洗啊。因為啲奄仔咧喺泥生長啊，攞個百潔布擦下個奄，周圍擦擦，即係乾淨啲啊，冇咁邋遢啊。我睇奄仔係瞓咗覺未啊？嗱，差唔多瞓覺咯，好似你撳一撳佢，嗱唔喐啦。OK，咁我哋攞出嚟啊。嗱，佢已經暈咗啦，已經鬆綁啊，幫佢。咁咧反轉嚟啊，反住佢㗎，咩意思咧？好耐蒸，係唔好整啲油啊、啲黃啊漏出嚟，咁樣蒸下先靚嘅。好啦，趁你而家暈暈地入蒸櫃，記住啊，慢火蒸3分鐘。因為啲蟹咧3兩零係3分鐘夠啦。好啦，3分鐘我哋起啲奄仔蟹啊。嗱，蒸出嚟就咁樣啦，你走唔得㗎啦。開水你不留啊？唔好乜都留翻水啊！啲水唔要得㗎，好濕好寒啲水啊。好啦，開始薑葱油鹽焗嘅時間啦。我哋燒鑊啊，俾油落去，我哋爆薑啊。咁你食法好風味啊，薑香晒啦，倒啲乾葱片啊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放啲蟹落啦，咁放啊。煎下先，放啲胡椒落去，撒鹽落去，加啲糖添，冚蓋，過1分鐘。好啦，可以放啲酒啦，而家啲酒先香啊！冚蓋過2分鐘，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放啲葱啊，唔燶唔怕嘅啫，係咁噶嘛。嗰啲殼啊，咁煎先香啊！哇，香到，好啦，得啦。熄火，呢隻係靚嘅大佬啊！又蒸又煎焗，搞成個下晝。喺呢一刻揭蓋，幸福原來咁簡單，好味道就幸福。我同你描述下味道，嗰係滑嘅，係甘嘅，係流油嘅，啲肉係鮮甜嘅。你睇下一啜，哦，成口就係醇厚嘅甘香，連空氣都聞到蟹膏味道。呢個就係奄仔嘅特色。你回想下，冰佢，令佢手腳都完整喎。然之後咧，蒸佢，令佢啲膏咧先定型。然之後咧，拉佢焗佢，嗰啲鹽香味、薑葱味滲透喺蟹裏邊。揸啲酒，玩火，將啲酒香味滲透裏邊。但係同時咧係有香味，佢冇酒味喎，造就咗呢碟薑葱油鹽焗奄仔蟹。其實唔需要你好叻，照足落歌咁做，將奄仔蟹提升幾個 level，冇得輸啊！唔好淨係食清蒸啦，冇意思。交就要啦，邊個做得好嘅嚟我呢度整個靚蟹你食，真㗎。